呢個，佢真係 drop 有鼻，係啊，佢掹低咗，慢慢。唔好意思，我手震你咯。唔緊要，慢慢。你坐喺度答好似有 feel 了。係。死啦！我好空爆啊，其實我頭先心跳唔係 mark 咗嘅咩？死咗心跳得好快，你哋想問啲乜嘢？如果應該話，如果下一步啦，你想同即係Hello 經歷啲乜嘢，想同我哋講啲乜嘢？下一步想同大家經歷，希望係一啲開心嘅回憶啦，即係我希望大家都開開心心嘅。即係下一步，即係不論做咩都好，希望大家有個美好嘅回憶咯。即係而家2026年啦，咁我又唔知好若干年之後，一嚟我又會唔會唱緊歌啦，二嚟就係唔知我唱緊歌嘅時候，在場嘅仲會唔會聽緊？咁但係我希望大家就係即係記得我哋曾經共同有過一段好美好嘅回憶，即係大家亦都陪伴咗我行咗我人生當中好重要同埋好美好嘅一段路，咁樣就足夠啦。好，多謝。我而家諗唔到啦，我可唔可以再問？其實你寫咗咁多隻歌啦，你覺得即係令你最 impressive 嘅、最深刻嘅係邊一隻？點解？我覺得咧呢個問題，我永遠答唔到邊一隻嘅，即係可能咧，我而家我4月又可能會出隻歌啦。咁4月嗰隻我又好中意嘅，咁但係就好似自己嘅小朋友咁樣，即係你好難去偏心中意邊一個。同埋我覺得每一隻歌都係代表住我嗰段期間寫嘅時候經歷緊嘅嘢。即係我覺得就係好有趣嘅，就係我成日都好似同大家係即係分享我嘅生活嘅方式，就係用我啲歌。所以大家聽我啲歌嘅時候，大概就知道我嗰段期間諗緊啲乜嘢。咁我覺得呢個係個幾好嘅 connection 嚟嘅。咁所以如果要邊一隻最 impressive 咧，我就每一隻都覺得好代表到自己。Thank you。好，係，即係其實大家都真係透過聽你嘅歌，其實都好了解你。有機會，希望係一齊感受。頭先係咪頭先邊位舉得好 firm 啊？後邊波衫嗰位，波衫。